大家好，咁今日我整呢一個呢，就係鹹蛋綠豆粽。咁因為呢，我有啲屋企人啦，或者係親人啦、朋友，咁佢哋食咗呢，就覺得好食過有肉嘅鹹肉粽。咁故此呢，我就好中意整呢個粽。其實我自己都好中意食嘅，佢好鹹香，好好食嚇。咁介紹下啲材料先。材料有糯米斤半、綠豆邊12兩。咁呢個花生呢，就係我之前一晚呢燜咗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又想知道點整呢，可以睇翻我上一條片老花生嚇。咁呢個好好食嘅，平時食都得嘅。咁另外呢，就栗子，呢一個就係冬菇腳做嘅素瘦肉，呢一個就係素羊腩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你哋唔中意食呢啲齋肉咧，就咁落呢一個冬菇腳，即係呢一個素瘦肉啦，即係佢現成嘅買翻嚟切開一粒粒就得噶啦。咁如果大家唔中意食呢一個咧，其實可以落冬菇都得嘅嚇。咁落冬菇啦、栗子咧、花生啊，咁已經好好食噶啦。啲糯米浸咗2個鐘之後咧，擎咗水啦。咁而家加調味料落去。咁因為呢度係900克嘅糯米啦。所以咧，調味料咧就係鹽15克、糖6克、胡椒粉少少，即係燉啲落去啦，佢會香啲嘅。五香粉少少，九層塔少少，油20克，放咗乾嘅材料落去，撈勻咗佢先放油啦。咁你見到黑色嗰啲咧就係五香粉同埋九層塔嚟嘅，撈勻咗佢先。因為落9層塔落去咧嘅食物咧，佢會香啲嘅，提升個香氣。但係咧就食唔到9層塔嘅物質啊嚇。咁我好中意落9層塔嘅。咁大家可以試下。咁呢個9層塔咧，即係如果你買乾貨咧，佢係叫Basil。嗱，咁呢個我喺唔係賣廣告啊。咁呢個喺759有得買嘅。我唔記得咗好似10幾蚊啊咁樣。或者如果你自己有種9層塔咧，如果食唔切嘅話咧，可以摘咗佢出嚟，洗咗佢，洗咗之後咧，跟住晾乾咗之後咧，用一啲抹手紙啊包住佢，擺喺雪櫃風乾咗佢之後咧，攞出嚟咧，碾碎咗佢入落個樽度咧，咁佢就係好似我哋呢一樽嘅 basil 咁樣啦。咁煮餸啊、炒餸啊、炒飯啊，都擺啲落去，甚至乎我煮番茄蛋啦，我都會放啲落去。佢真係香好多嘅，但係佢唔係9層塔嘅味道嚟嘅，佢係提升嗰個餸菜嘅香味嘅啫。嗱，咁而家撈勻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加油啦。呢個綠豆邊咧都要放啲味落去，等佢有個底味啦。咁因為呢度咧係12兩啦，所以落3克鹽，跟住咧就落啲五香粉。呢個五香粉，我試過咧冇落五香粉，落啲綠豆邊度。咁食嘅時候咧，你淨係食到嗰啲糯米啦，有啲五香味咯。但係去到中間，即係到綠豆嗰度咧，佢冇乜味嘅。咁所以咧咁樣加咗之後咧，原來咧〜佢嗰個粽咧就更加香、更加好食啦。嗱，咁呢個就咁撈勻佢就得啦。所以咧，我自己都係嘅，好中意食呢個鹹蛋綠豆粽嘅，因為佢好鹹香，好好食嘅。仲有漏咗呢個好重要嘅鹹蛋啊！咁呢個鹹蛋黃咧，我就中意用新鮮嘅，即係呢啲蛋黃攞個鹹蛋黃出嚟啦。如果買嗰啲真空包裝嗰啲鹹蛋黃咧，我覺得佢唔夠好味嚇，咁我覺得呢個好食啲啦。啲鹹蛋洗乾淨之後咧，就攞咗個蛋黃出嚟先，睇下靚唔靚先啊！都好靚喎，我淨係攞個蛋黃出嚟。咁嗰啲蛋白咧，即係如果煮餸嘅用到就用啦，唔使夾硬要食晒佢嘅，因為
其實食得多真係又係冇益嘅。咁我試過咧買嗰啲真空包裝嗰啲鹹蛋，要嚟整鹹蛋綠豆粽啦。咁佢嗰個佢仍然好食嘅，不過就冇嗰個鹹香嚇。咁我就真係中意呢個咯。佢功夫係多咗嘅，同埋相對咧都係價錢係貴咗少少嘅。不過咧反正都唔係成日食啦，咁我中意食嘢有要求啲咯嚇。咁啊中意呢個啊都幾靚唔錯。先攞張紙巾搽咗啲油落去啦，咁跟住開把刀，然之後切開佢。咁切開佢先至擺落去咧，咁就可以啖啖都食到鹹蛋黃咯。如果唔切開佢嘅話咧，就可能一個擺落去就好似簡單啲，不過咧可能咁樣切開啖啖有鹹蛋黃咧，就開心啲咯。就咁樣切碎佢。咁通常我切碎佢咧，我就會分開佢一份份啦。如果我包幾多隻粽嘅話咧，咁我就分開去幾多份咁樣，咁我會數住佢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可能開頭嗰啲好多鹹蛋黃啦，但係尾後嗰啲可能已經唔夠啊，或者冇啊咁樣咯。咁啊均勻啲啦，如果數咗嘅話。咁我呢個保鮮紙咧，我都鋪咗落去之後咧，都搽少少油落去嘅。如果唔係咧，陣間攞嚟用嗰陣時候咧，佢又會黐到實嘅。佢呢個鹹蛋黃好黐嘅。咁樣切開佢咯嚇，有把刀咧就冇咁黐住啲蛋黃。攞2塊粽葉，嗱呢條骨有條骨嘅，咁咧叫頭啦。咁呢個位咧軟身嘅係冇骨嘅，咁叫尾啦。嗱滑嘅向自己，咁我哋攞住呢一塊，個尾係向住自己，咁另外一塊咧就調轉。擺落去，叫做尖頭到腳啦。咁呢度可以對齊都得嘅，呢度唔使齊嘅嚇。咁呢個位咧離開少少。如果你搭埋一齊咧，冇意思啦，即係加多一塊落去。所以咧係分開佢，為咗加闊啲呢個位，包嘅時候容易包嘅。咁樣接上去，唔好多過1/3。咁呢度屈少少埋嚟，屈少少埋嚟之後咧。咁呢隻手，咁呢個手即刻捉住佢，唔好放。咁呢個尖位向出，唔好向自己。咁呢隻手咁樣捉住佢，咁捉住佢之後咧，佢就形成咗一個兜咁樣噶啦。咁就可以擺啲米落去啦。咁我呢度擺2隻羹咧，就係因為我想嗰啲糯米同埋嗰啲綠豆邊係2:1啊！所以咧而家係2羹糯米，咁就1羹綠豆，咁啊放啲餸落去啦，花生、栗子，咩都得嘅，你中意食就得噶啦。咁我哋咧就比較中意呢一啲嘅餸啦，個配搭啦。覺得佢甘香啲啦，同埋多餸食啲，嗰個味道就豐富啲咁樣啦嚇。咁咧鹹蛋黃，鹹蛋黃咧我又想啖啖都食到鹹蛋黃嘅味道喎。故此咧我就係咁樣，咁食嘅時候咧啖啖都有鹹蛋黃啊，好似好多咁嗬，其實唔係好多嘅啫。反而咧你放一隻落去咧。你嗰一啖就食到好多鹹蛋，但係其他啲食唔到鹹蛋黃，咁啊好似冇咁開心咯嗬。呢度咧又放啲糯米落去遮住佢。而家咧就喺呢度，隻手喺下邊呢度，咁樣冚佢上去。但冚佢上去嘅時候咧，呢個手指尾同呢一個位。同呢個位輕輕捏住佢，咁冚上去嘅時候咧，佢呢一個位咧就會打開嘅。呢一個位打開嘅，咁樣冚住佢，係啦。嗱，冚住佢之後咧，個手
即刻包埋去呢個手指屈埋去。咁呢個手指公又係啦，將佢屈佢埋去，屈佢埋去嗱，咁就得噶啦。咁然之後捏住佢。咁呢度咧有多嘅係長咗上嚟嘅，要係咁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冇辦法綁實佢嘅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屈佢埋嚟啦。嗱，咁成隻粽咧都包得好好啦。咁而家綁住佢啦。嗱，綁嘅時候咧，呢個位呢條繩一定係喺手指尾下邊嘅，大約漏翻一隻手指尾咁多，因為一陣要嚟綁嘅。咁我哋喺後邊呢度咧，呢隻手指上啲撳住佢，撳住佢，撳實佢，然之後喺呢度翹過嚟，實啲翹過嚟，咁樣翹住佢，唔好俾嗰條繩走。然之後一路翹就一路褪落嚟。嗱，咁嗰條繩咧就唔會走落嚟啦，咁就先可以綁到嘅喎。嗱，翹多一下，翹3下。咁如果唔實嘅，咁啊翹夠4下都冇乜所謂嘅。咁嗱，嚟到呢度之後咧，就綁住佢。頭先剩翻嗰少少啦嘅繩就可以咁綁實佢。咁佢啲米咧唔會漏出嚟啦。就係咁樣啦，嚇，唔會跌嘅。咁呢條繩大約係2/3至一隻筷子咁長個位啦。咁留翻佢陣間咧，要嚟成紮粽咁樣綁住佢，擺落去烚嘅。水滾啊，可以烚粽啦。嗱，咁用繩綁住佢咧，可以一抽咁樣放落去。烚完之後咧，亦都可以一抽咁樣拎翻上嚟，咁就冇咁容易咧辣親手啦。嗱，咁嗰啲水咧就一定要浸過嗰啲粽嘅，如果唔係咧佢唔熟嘅喎。冚翻個蓋先。咁煲滾咗之後咧，再閂細少少個火，即係總之佢可以大滾嘅，好似我哋煲粥咁樣要滾得起嘅，即係明火啦所謂。因為每個撐都唔一樣啦，咁我呢個撐咧就比較傳熱快散熱慢啦，所以我可以閂細啲，佢都煲得好好嘅。咁故此咧就閂細之後咧就90分鐘，鹹蛋綠豆粽就烚好咗啦。嗱，咁呢個粽咧，因為頭先我又食咗2個十穀米粽啊，真係好飽啊！咁故此咧，我就唔可以切一個食，即係切開嚟俾大家睇啦嚇。咁但係呢個鹹蛋綠豆粽咧，真係好好食。咁如果大家唔想食咁多肉，又想食鹹肉粽嘅話咧，即係嗰個味道咧，可以試下呢個嘅嚇。咁咧就嗱，呢個粽咧，即係我自己嘅經驗咧，就係烚咗之後，你食唔晒可以擺喺雪櫃。咁咧就最好食嘅咧就係第二日，即係譬如而家我烚咗啦，聽日食係最好食嘅。咁嗰個蛋黃嘅鹹香仍然有喺度嘅。咁當然啦，而家食咧個蛋黃嘅鹹香咧係最好食，但係佢最融合最入味嘅咧就聽日。咁如果擺得耐咧，越耐咧個鹹蛋嗰個鹹香咧嘅味咧就越少嘅。咁當然啦，就個粽嘅味道本身調校咗咧係最好食嘅。同埋我覺得咧呢啲粽，因為我冇加味精㗎，故此咧如果呢啲粽最好咧食嗰陣時候。唔好咁樣烚啦，最好就蒸，咁就好啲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越係烚咧，就越係烚咗裏邊即係嗰啲調味料啊，烚咗出嚟個粽就變得淡啲啦。咁好啦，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咁啊可以試下啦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